喂，大家你哋好。可能有啲朋友已經睇咗之前第一段嘅關於324啲工具嘅 review 啦。咁好多人都會問，喂，其實呢嚿咁樣嘅開窿器咧，究竟有啲咩嘢用咧？又或者點樣用咧？因為好似同我哋平時用開嘅咧有少少唔同。嗱，首先咁啦，攞個係exclusive 嗰套嘢咧，呢一套其實係流嘢嚟嘅嚇。嗱，呢一套啦，exclusive 嘅嗰種設計啦，即係最常見嘅，大家見到嘅我哋一般嚟講係叫做1.8嘅開發。咁你話嚇1.8咩1.8啊？嗱，其實就要回歸翻一樣嘢就係、嗱，我哋一般嚟講見到四驅車呢一個轆，咁呢一個窿咧就通常係1.9幾咁上下啦，93、94咁上下啦，如果冇記錯嘅話，咁佢就係一個六角形嘅窿嚟嘅，咁所以咧佢呢個直徑咧就應該大概1.91、1.92左右啦。回歸翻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支軸究竟有幾粗咧？嗱，支軸一般嚟講咧就應該係大概係1.99到2.0之間，咁因為支軸咧其實亦都係六角形㗎啦。嗱，咁其實我哋會睇到呢支係轉少少先啦，係啦，嗱，又見到咦比我想像中細喎，我發覺呢支嘢疏疏地，唔係先，原來真係疏疏地啊。好 reset 翻去0先，係啦，嗱，通常1.88都係咁上下啦。嗱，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咁究竟呢支軸 fit 落去嘅時候係咁 fit 唔 fit 咧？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係插入一個六角形嘅窿入面咧，咁呢支軸因為係 fit 佢呢個六角形嘅窿嘅，咁所以咧就可以係完全食得死啦。咁但係都會回歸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平時點解要一定要咁樣打穿呢個窿咧？當然大家都有希望有一支個轆更加緊啦。因為其實呢個就係問題所在。Tamiya 嘅黑軸咧係比起一般嚟講咧係窄少少嘅。嗱，係啦，呢支黑軸唔係紅心嘅黑軸啊。換言之咧，插入去嘅時候咧，可能就會鬆啦。嗱，傳統咧，所謂用1.8嘅開發咧，就係其實插入去嘅時候，亦都同時係將佢打穿嘅同時咧，亦都係將佢本身呢個六角形嘅窿咧係破壞咗嘅。你落去始終會有少少邊角咧係磨走咗，咁所以實際上咧，你係攞一支咧係大過1.8少少嘅軸咁咧嚟插落去，咁你插嘅咧其實就同出面個窿冇乜太大關係，主要咧就係呢個伸開後面呢個窿，咁所以係後面因為相對嚟講咧係細啲，咁就亦都夾住啦。嗱，咁我自己個人見解咧，就係好有機會係會令到你插支軸入去嘅時候咧，會令到你啲軸拗咗框嘅。我個人理解下，咁所以我諗324嗰個測軸器可以攞嚟裝軸咧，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啦。但係我自己其實就未必係有咁深究過啦，因為而家今日先發現原來係有咁樣嘅分別嘅啫。回歸翻點解咁324佢另外係點啦？嗱，呢一個咧就之前係開嘅一個1.8嘅窿啦，你嗱一見到個窿咧係圓形嘅。324佢反而調翻轉咧，佢嘅角度咧就有少少唔同啦。嗱，你既然1.8響呢邊開嘅話咧，咁你就會令到呢邊個窿係破壞咗啦。咁從而咧就你後面個窿係細啲咁嚟夾住啦。但係咧，如果係調翻轉嚟講，324佢哋做緊嘢咧，就啱啱好係調翻轉啦，就係攞一支2.0嘅，就喺呢度。將呢度成個窿係開大咗，咁呢度嘅其實一個所謂呢個六角形嘅窿咧，佢係會有一支保護針咧，係一直插住喺度嘅。咁所以相對嚟講，你本身六角形嘅形狀咧係可以最好咁嚟保持得住啦。咁同埋本身亦都係冇改變到佢原先嗰個六角形嘅個窿。相對嚟講咧，個接觸面咧應該係叫做保留翻係有6面啦，同時咧，
亦都冇令到你支軸咧係出現呢個逼逼夾夾嘅情況。咁啊有啲人問，哇你講咗咁多，其實點啫？咁樣即係老實講，兩種方法各有各好。一個就真係有個好細個窿，咁你啲軸咧就真係喺入面係真係咬得住嘅。另一個咧就係用翻佢原先嘅嗰個六角形嘅窿，但係將佢加深咗，就令到咧你條軸係喺呢個六角形嘅窿嘅接觸面咧係增加到叫做最大啦。咁玩技術車嚟講，我覺得係呢一個六角形嘅窿嘅接觸面大啲咧，應該係會比較有用啲嘅。但係玩高速車咧，可能咧就呢度咬得實淨啲咧，就有機會好啲。但係呢樣嘢我好老實講，我亦都冇辦法係可以考究。咁啊，好多人雖然上網亦都睇過啦，324佢哋有段嗰啲 video 講下大概點樣用。咁但係亦都係我呢度再 show 多次係呢嚿嘢點樣用嘅。嗱，首先呢嚿成個係其實少少似呢個 Mac Pro 啊。嗱，擰開咗先。咁咧，佢係有好多呢啲唔同嘅呢個 adapter 嘅。咁你又揾一個啱你自己個碌㗎啦。咁我如果冇記錯，呢個應該啱㗎啦。係呢一個係應該用23.4。嗱，咁樣嚟揼咗落去先。嗱，記住一定咧係要揼好佢，係真係要貼邊嘅。因為你揼得越準咧，你自己開個窿咧就越準㗎啦。咁但係亦都咁講，因為佢係開一個後窿咧，相對嚟講就容錯率係高少少嘅。呢樣嘢就大家各自考慮啦。嗱，咁跟住將佢咧對翻向呢一邊，咁跟住再將呢一邊咧輕揼落去。但係咧，其實呢度有少少唔同咧，就係我自己習慣係將呢一條保護針插咗擰一少少落去先。嗱，咁呢度已經突咗出嚟啦。我會好興習慣咧，就調翻轉，係將呢個放落呢度，等嗰支保護針咧已經開始咧係入咗佢嗰個窿先㗎啦。跟住咧再揼住啦，擰實佢。呢度保護針，記住，一定要擰晒，要擰到佢實。你好難擰到入去㗎啦，因為佢嗰度係同個碌個有冇 rim 係有關嘅。嗱，咁樣擰咗落去，得少少唔怕嘅，放翻度。攞翻佢原先呢個2.08，你當佢2.1啦嘅呢個轉嘴插翻落去。嗱，咁樣我會如果係咁啦，我就其實亦都建議咧，大家可能嘅話都係用翻啲 power tool 啦。咁但係當然你係手工強人嘅，你用手轉亦都冇所謂。咁你用翻呢個轉嘴 OK 㗎啦。嗱，跟住着咗佢啦。係，我呢個太緊添。係啦，嗱，咁已經入咗去。因為我而家呢把 Rotating 咧，其實已經係有啲可能個嘴唔係咁好，所以有少少咩咩地嘅。所以刮到入面花晒少少啫，但係深刻嚟講睇得出佢都其實啲鋁合金都幾結實。最緊要支轉嘴好結實。嗱，咁樣打開咗，你就發覺咧，嗱，呢度啲膠咧其實已經係轉開咗啦。係啦，嗱，咁樣攞支竹嚟撩一撩佢咧，輕輕地，因為啱啱我可能係未轉得咁入爭少少，所以大家做嘅時候咧，輕輕轉，慢慢轉，唔好學似我咁啊！呢一個係錯誤嘅示範你再嚟多次。哇！轉到落去其實會係 feel 到嘅。係啦。咁啊，做好咗之後咧，其實你會 feel，因為其實佢嗰支頂針咧就真係都幾靚降水嘅。
所以咧嗱咁樣轉，其實我已經啱試咗幾隻碌，咁都係你唔會見佢有花或者拗框嘅情況啦。嗱咁樣呢度其實已經轉咗出嚟啦。跟住褪翻呢個出嚟。嗱咁樣，跟住話好似未咁通喎。咁因為始終有支頂針喺度咧，我自己就唔知點解係成日會出現係未通得晒嘅情況。咁又或者係其實只不過啲膠喺入面塞住啦。咁揾條頂針落去，攞落去，吉一吉，其實基本上都已經係通晒㗎啦。嗱，咁你續嘅時候咧，亦都係好似正常咁嚟通啦。咁而家咧，因為係已經呢邊係打咗個窿㗎啦。你會見到呢個就唔係咁清嘅，攞個再清啲啊。嗱，呢一個你會好容易見到咧，就算佢而家開咗個窿，後面見到嘅呢一個窿咧，都仲係一個係六角形嘅，因為你其實冇傷害到佢呢個窿。咁所以咧就係呢支針嘅功效其實就係保護住你原先個六角窿啦。咁就令到咧你打穿咗之後咧，你都仲係你係有權係直情係將佢咧係插到咁深入嘅。睇下先，我有冇咩咧？我個狀態未攞翻嚟啊，算啦。嗱，我用一個比較粗暴嘅方式咧，俾大家睇下個 difference。嗱，而家亦都係繼續咧，係用翻係六角嘅窿啦。嗱，當你係可以咁樣嚟穿咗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個窿，你呢一個碌咧，就係你六角窿嘅接觸面咧，就已經係最極大咁嚟增加咗噶啦。咁同時咧就相對嚟講，你要真係要大力到揈得走呢個碌咧，咁就係真係都比較困難嘅。嗱，同埋我而家哇好巨大啊，要都幾大力咧先至可以褪到佢前前後後。咁呢個始終都係自己咁選擇咯。究竟你係要一個係1.8嘅細窿，然之後就逼到你條軸有啲扭扭舊舊啊、歪歪地啊嗰啲咁嘅情況啊，定係你寧願好似我咁樣係用翻佢原先嘅呢個六角窿，但係咧有更加長嘅接觸面？呢個就真係要自己選擇啦。因為我真係我而家冇辦法試到究竟邊一個好。但係我係覺得呢套嘢咧就幾過癮嘅，同埋冇之前exclusive 設計嘅嗰隻咧咁多撈教嘢。因為嗰隻如果你話帶出街咧都幾撈教。咁當然啦，你又有邊一個會帶呢個打窿機出街咧？呢啲通常喺屋企砌車嘅時候搞掂㗎啦。我覺得嚇係啦。咁啊，今日亦都講到呢度為止先啦。咁啊，呢嚿嘢就雖然咁講好衰仔，但係無論好唔好用都好，我係中意嘅，因為夠靚夠啦。呢個原因係咪先？好，今日呢條片到呢度為止啦。